作越圍南海岸一線臨心嘅地方，53萬係一個掛片價，仲可以騎翻到都冇問題嘅，業主係急賣嘅吓。Hello， 龍神接阿龍啊，龍實接嘉嘉。今日咧，我哋同大家嚟到咗我哋個作越圍南海岸一線臨心嘅地方，得翻套兩房筍盤單位吓。而且呢度單位咧係業主裝修好自住咗一小段時間嘅啫。冇錯，非常之新淨啊，保養得好靚嘅，直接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就可以啦。係啦，53萬係一個掛片價，仲可以騎翻到都冇問題嘅，業主係急賣嘅吓。所以話咧，每日都大嘅客浪咧，都係非常之多嘅吓。咁我哋再睇翻周邊嘅那個自帶，落到樓下咧，自帶就有我哋嘅商業區啦。呢個係生活超市咯，永輝商業超市啦，係嘛。而且呢個生活超市入邊都係好大喎，而且生活所需啊，全部咧都係可以喺超市入邊就可以搞掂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咁啊，我哋本身作越圍南海岸咧，都係非常之大嘅一個社區啦。係啊，總共有8期嘅，都已經賣晒咗啦。而家咧都係賣緊二手嘅，二手單位啦，或者有啲筍嘅，咁都同大家介紹翻啦。而且呢個二手單位咧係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。比以前我哋升房入手嘅時候咧，價錢咧跌到咗一半都唔止啊。其實一半都唔止。你睇下樓下就有我哋啲檸檬茶啊，同埋呢邊嗰啲啊飲食啊。係啊。釀咖啡啊，加上我哋啲古韻啊、蜜雪冰城啊呢啲中意嘆一杯奶茶嘅，落到樓下。呢邊只係一小部分啊。上一集我哋介紹嗰個咧，樓下咧都係有晒我哋嘅賣菜啦、賣水果啦，同埋啲新鮮嘅雞鴨魚啊，嗰啲全部都係有晒嘅。係有啲農產品嘅話，呢個商場可以睇到呢個商場幾大啊！呢個係南門，跟住我哋嗰個咧就係另外一個門，係側門啦。係啊。包括咧，我哋呢個咧，你睇到啦。樓下就有我哋咩？仲有我哋嗰個牙科啊、診所啊，都係有嘅。係啦，嗱，有啲頭暈身㷫啊，呢度就可以 check 翻啦。冇錯。哇，仲有呢個，仲有醫保定點嘅喎。咁啊，想喺呢邊附近生活嘅話咧，居住養老咧，我覺得呢一個兩房單位。其實都係好適合俾1、2個人住。係啊，如果你平時1、2個人住啊，有啲 friend 啊過嚟啊，都係有房間去居住嘅。係啦，咁70零個方嘅，78個方，都兩房，其實都係唔細噶啦吓。係啊，都非常之適合嘅啊。而且呢度咧，翻我哋嘅香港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喎。我哋屋門口咧就有一個公交站啦，可以坐車咧。坐翻到沙田地鐵站啦，大概都係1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翻哦。可以噶啦，因為佢幾公里啫嘛。係啊。咁佢直接就有專線嘅小巴可以翻到呢個樓下嘅。就翻到我哋作越圍南海岸呢個超市入口呢度位置。係啊。係有個小巴站噶啦。所以話咧，你就唔需要擔心佢嘅一個交通嘅問題嘅。如果中意逛翻嗰啲大人啲嘅商業超市咧，仲可以去翻我哋萬達嗰邊嘅。萬達嗰邊咧，可以路一直過嚟咧，就可以到達翻我哋呢個作越圍南海岸呢個樓盤呢度啦。車程咧大概都係7、8分鐘。啱先我哋咧就喺嗰邊開車過嚟嘅。係啦。咁睇翻大家啦，係嘛？如果係中意行呢啲大型嘅小區啊，又想選擇嘅話，性價比高嘅。係啊。咁呢個單位咧係要睇埋落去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先帶大家上去睇翻我哋講得究竟係唔係大家啱心水嗰啲。好啦，陣間見。嗱，咁樣同阿嘉嘉就上咗嚟我哋呢間啦，咁2 lift 3房喎。係啦。咁小古層嚟嘅，呢個好得意。呢個78個積咧都係做咗獨
門獨戶嘅。係咯，咁都係業主嘅自住啦，佢裝修啊各方面都係用材用料啊，都係用得比較靚。我聽佢講過嚇。加上我哋呢啲熱水爐啦、燃氣咪錶都裝喺呢度，咁樣睇到嘅人均啲熱水爐都係用萬家樂嘅嚇，呢啲係冇牌子㗎啦。係啦。入到嚟咧，業主咧仲利用咗呢個倉櫃位啊，做咗一整排嘅呢個鞋櫃咯，利用得非常之唔錯。而且呢度咧就係文昌設計，採光非常之光猛。可以睇到睇下，用咗116方嘅呢個燃氣啊，都係業主少住咗一段時間嘅啫。係啦，裝修之後咧又冇點入住啊。加上你睇到啦，我哋廚房位置嗰啲 L 型嘅操作台啦，咁啊入面啲小食爐啊，包括我哋啲雪櫃啊，都係有嘅。加呢啲咧吊櫃嘅顏色咧，佢係選擇嗰啲藍色咧，咁啊即係比較野污少少啦，即係可以抹得容易過。如果白色嘅話，可能就會比較容易污糟啦。係啦，翻返到呢邊咧，就我哋嘅飯廳咧同埋客廳呢個位置係同樣咁寬落嘅。正區間咧係有3米6嘅做到，呢度咧仲可以擺個6人位嘅圓桌啦，都係冇所謂㗎。依家屋企人少咧，就放咗個4人位餐桌啦。雪櫃咧佢都係放出咗呢度，呢個雪櫃都係夠晒大，餐邊櫃都係有做好晒。而且呢邊咧仲有一個自己嘅私人儲物櫃啦，呢個咧就唔係做嘅，就係擺喺呢度用嘅啫。係啦，咁啊呢個業主咧就帶一個小朋友喺呢度住啦，咁依家咧都冇喺度啦，而家過咗其他地城市發展啦，咁所以話咧佢依家住嘅時間又冇喺呢度咁多時間咁都係係啦，睇到嘅呢啲一個家。話呢個沙發係真皮沙發嚟嘅，而家呢啲咁嘅皮質都係好全嘅。當初買嚟嗰時候應該要5、6千蚊呢個沙發。差唔多啦，呢啲沙發都比較貴嘅。咁你睇到我哋客廳嘅都有冷氣機啦，格力嘅嚇，呢個牌子都係比較好噶啦。加上我哋呢啲海信嘅電視機啦，呢個牌子嘅品質真係唔錯。係啊，呢個電視機都要5、6千蚊啦。所以話咧，佢寫得用材用料嗰方面咧，佢都係仲係比較寫得細緻。因為佢係自己自住嘅，用嘅品質咧都係比較好咯。係，我就諗啊。我哋個露台啦，露台有幾最近係有2米多啲。2米多啊！係啊，2米多啲㗎，呢度加個方嘅。呢度咧佢做一個風窗嘅設計咯。而且咧，我哋下邊樓下咧，商業配套嚟講咧就非常之成熟嘅。呢條街咧，成條街都係夜市嚟嘅。係啦，咁所謂落樓下食早餐啊、食飯啊、喺飯店啊，同埋啲買生果啊。買啲菜啊、肉類啊，都係全部都有嘅嚇，新鮮嘅嗰啲。因為我哋上一期咧有一個咧係介紹咗呢邊嘅，係嗰時候咧我哋介紹嘅時候咧係旁晚喺度下邊嗰啲檔啊，同埋嗰啲賣菜啊嗰啲全部都有開晒咗嘅。啲走位檔啊！依家咧就下晝，依家就3點幾咧就離開檔咯。係，咁我哋嗱講翻我哋嘅休息區啦，休息區係2個房間嘅。包括呢啲咧床面咧，佢都係擦到啲米黃色嘅啲顏色嘅，包面咧比較溫馨少少嘅。係啊，呢個兒童房咧，佢係做咗個3尺床啦，做個榻榻米嘅，加上咧定製櫃咧都做得好多加上成屋都係差唔多呢啲個收納櫃嚟嘅，衣櫃啦，咁寫字台啊呢啲都係有嘅，咁睇到翻去入邊啦。呢邊仲有我哋港人朋友最中意嘅咧，就係3段式嘅洗手間啦。呢個係馬桶設計啦，同埋呢個推拉趟門啦。呢個業主利用得呢個空間真係唔錯，做咗個弧形嘅位，而且呢個新盤咧鏡櫃咧都係有嘅。同時咧又係一個媽咪啦，帶住小朋友住，所以咧佢哋呢度呢間房咧，咁主人房佢係放咗個1米半嘅床嘅啫，咁包括啲窗台位咧，佢都利用翻咗啦，定製櫃咧，同埋呢個仲可以擺翻一個呢個係床頭櫃都可以嘅。係，其實都算比較寬闊㗎啦。間房咧，我睇到2個房間同埋客廳都係有冷氣機嘅。係啊。咁都係買嚟咧，都係唔使點樣再添置其他嘢㗎啦喎。直接就可以拎包入住㗎啦。係啦，呢啲嘢咧，如果大家唔中意，我哋都可以換咗佢嘅。不過都係可以用嘅。咁業主住嘅時間，包括買嗰啲都係品牌啲家私家電啦。咁所以話咧，可以用得到啊，有好多建議大家可以用翻嘅。
而且呢啲業主咧，佢哋一件都唔會帶走，真係留翻俾大家使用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個卓越蔚藍海岸咧，佢其實咧就係、整體嘅一個生活居住環境嚟講咧係算非常之好嘅嚇。同樣咧，咁去翻我哋嘅沙田14號線咧亦都係非常之近嘅。咁有時候喺嗰邊過嚟咧，咁啊搭翻地鐵到14號線沙田站咧就可以直接翻呢度咧都係幾公里嘅，算一線臨心嚟嘅嚇。咁自大商業咧樓下有我哋一個街鋪啊，同埋加上我哋嗰個超市都係有嘅嚇。就係樓下嘅睇餸非常之豐富咯。係啦，咁我哋嗰次喺萬達嗰邊過嚟咧，揸車咧過嚟咧都係7-8分鐘咯，差唔多比較近嘅。因為我哋走嗰條路咧喺萬達嗰邊一直過嚟就係啦。係啊，6個路啊嘛，咁大概都7-8分鐘，非常之近嘅嚇，去邊度都方便。係啊，而且我哋屋苑門口咧仲有一個公交站咧，就可以直接坐巴士啦。係，好啦，咁我哋講咗咁多啦，反正呢個兩個單位喺我哋卓越蔚藍海岸嚟講咧，又都裝修保養得非常之新淨喎，做到更加入住。總價幾錢咧？總價咧係53萬，掛盤價嚇。呢個業主咧係一個掛盤價53萬，咁咧價錢咧都係仲可以商量，仲可以爭嘅。業主咧係比較急賣嘅。到呢個單位審問處咧就揾翻嘉嘉啊或者阿龍啊。到呢度咧，實際單位參觀啊，或者對比下呢個價錢啊，仲有冇得商量下咯？係啦，好嘅。咁中意呢個卓越蔚藍海岸呢個大型嘅小區咧，咁都可以睇翻呢個單位嘅嚇。OK，咁我哋今期先分享到呢度，下期節目再見。拜拜。拜拜。